個真係幫你咧升職加薪啊、工作啊、揾份好工啊，或者係工作更上一層樓咧，你就可以請個 B2啦。係啦。咁跟住咧就係我哋人見人愛套餐，咁我哋今日有3大套餐啦。咁人見人愛套餐咧，咁就係愛爾明和酒店，咁而家出啦。頭先帶緊呢度，我係超中意嘅呢一條。係啦，我上一場咧係咁叫大家買呢條真係好靚咯，同埋咧個設計啦又好 fashion 啦。係啦，呢一個就係功效又好啦，愛爾明皇。大家可以睇到嘅，咁就印咗我哋嘅愛爾明皇符咒啦，同埋咧亦都係有我哋嘅蓮花啦，同埋寶瓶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對於我哋嘅人緣人際關係係有幫助嘅，因為有我哋嘅招財人緣樹啦，呢一個就直接擠喺中宮嘅位置就 OK 啦。咁啊對你嘅人緣人際關係特別好，因為本身粉晶咧，第一我哋攞咗啲比較高質量嘅粉晶啦，咁粉晶咧亦都係會對於我哋嘅人緣人際關係咧有所幫助啦，同埋咧亦都可以咧希望可以幫大家咧可以化解多啲是非啦，或者唔好嘅嘢啦，咁都唔錯嘅。咁呢個就大家有夫妻關係嘅，或者係想父母關係好啲啊，同老爺奶奶關係好啲啊，呢個咧就大家可以隨身攜帶嘅。總之係增加你嘅人緣啦，令你工作嘅人緣啦，或者係你情感嘅人緣啦，喺社會上做事咧會更加順利嘅，就係呢個人緣嘅。係再開運黃虎石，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黃虎石啦。黃虎石咧亦都係對於我哋嘅招財啦，對於我哋嘅一啲叫做揾錢啊、事業啊，咁就特別有幫助嘅。咁見到咧，其實係非常啱男士嘅，因為可以嘅。咁同埋因為我哋所有嘅產品其實都全部都係有開光啦。我哋嘅大白傘蓋佛母，咁大白傘蓋佛母咧，咁就係代表住啦，我哋一個叫做第一啦，大白傘蓋佛母，咁佢就係一個叫千手千面啦。咁同埋咧，亦都係代表住啦，佢就化解一切叫做災厄啦，或者小人啦各方面嘅問題啦。咁所以咧，大白傘蓋佛母咧，其實好多時候咧，大家咧都係愛嚟防止一啲唔好嘅嘢啦，或者防止一啲叫災害啊、麻煩嘅事啊，仲有文殊菩薩星輝塔，即係超多客人就中意啦，咁就話對工作有所幫助啦。因為我哋傳統嚟講咧，我哋呢一個就係每一個都係唔一樣嘅，同埋最緊要咧就係刻咗我哋嘅文殊菩薩，我哋嘅咒輪啦，咁亦都係文殊菩薩，咁就係開智慧啦。我成日都講智慧是好東西，頭腦是好東西，最緊要我哋凡事用腦，我哋用到啲頭腦。智慧咧其實唔係人人有嘅，咁但係希望文殊菩薩可以幫到大家，可以開到嘅智慧啦。嗱，文殊菩薩咧，咁亦都係代表住啦，我哋咧就可以令到小朋友讀書好啦，或者人緣人際關係啦，甚至乎咧，亦都係一啲叫做工作方面步步高升之意嘅。咁所以大家咧，如果請咗咧，就記得啦，可以擠喺我哋嘅東北位置，東北我哋嘅46文昌星東北嘅位置。